OK，OK，Hello，Hello，係啦，咁就歡迎大家啦，嚟到呢一個星期五嘅下晝啦，係啦，咁我係 Leo，係呢一個Hong Kong U Space International College BA Honours Graphic Design 嘅 Program Leader。咁多謝各位係啦，都參與呢一個 section 啦。咁今日咧其實就唔係主要去 promote 呢個 program 嘅，今日反而咧我有另外一個 topic 去講嘅。咁我相信大家今日 join 或者報名，其實你都會見到個 topic 啦，Will Generative AI replace graphic designer？ 呢一個先至係今日想講嗰個主題嚟嘅。咁但係點解會同graphic design 呢一個 program 係啦扯上關係咧？因為本身其實有好多朋友啦喺業界啦都會去講就係話喂，而家有 generative AI，仲需唔需要有 designer 咧？我哋 design 行業係咪死得咧？咁所以我會去由一個 industry practitioner 嘅角度咧，去同大家講呢一個話題嘅。咁所以係啦，歡迎大家啦。Will generative AI replace graphic designers？係啦，The future of creativity 呢一個係今日嘅主要講嘅 topic 嚟嘅。咁一路講嘅時候，如果大家有一啲問題想問啊，或者有一啲 comment 啊，都歡迎你哋喺個 YouTube 個 chat box 嗰度可以係留言啦。咁然之後我係會解答翻嘅。OK。咁首先自我介紹啦，我係 Leo，咁我係 Hong Kong U Space 由short course diploma、high diploma、degree 去到 master level design program 嘅 program leader 嚟嘅。咁我自己其實都有一啲喺個業界嘅volunteering 嘅duties 啦，譬如話我係香港設計及創意產業總會嘅董事會成員啦。咁所以變咗我自己其實喺個 industry 都有大概20年嘅年資啦，即係做設計呢一個行業啦。咁亦都分享少少俾大家聽啦。點解會同 International College 又有扯上關係咧？因為本身其實我都係接受英國嘅設計教育嘅。咁當年其實係好耐之前啦，唔好問我幾多年前。咁就Poly U Design 啦，我畢咗業Diploma in Design Studies 之後，咁我就過咗英國倫敦倫敦藝術大學嘅 Central St Martins 一間叫做有啲名氣啦嘅學院啦，咁就係完成咗我嘅 BA Honours Graphic Design 啦，咁亦都係喺倫敦係啦同一間大學啦，咁就係 London College of Communication，都係 under 倫敦藝術大學 University of the Arts London 嘅，咁就係完成咗我個 MA in Typography，即係話係字體學嘅碩士課程嘅。咁所以變咗當年咧，我哋讀 design 咧，其實好多係專注技巧啦，係啦，專注 softwares 啦。咁 software 我哋唔係講緊而家大家好普遍去使用嘅 Canva，因為 Canva 係一個業界嚟講一啲都唔 professional 嘅一個open source 嚟嘅，係啦。反而我哋喺個業界嗰度咧，其實最主要係用 Adobe Illustrator 同埋 Photoshop 加埋 InDesign 呢三個design software 咧。係 for 我哋做 graphic design 去使用嘅，咁所以啲朋友就會係啦，會問啦，喂咁多年之後啦，而家我哋有 generative AI，咁其實會唔會大家都擔心就係好似坊間話，喂原來個客叫用 AI 撳幾個掣都出到張圖，咁仲需唔需要有 designer 啊？咁呢啲咁樣嘅 sharing 咧，係啦，就會喺今日去同大家分享嘅。咁係啦，頭先即係都講過啦，我係香港設計師協會嘅永久會員啦。咁亦都係香港設計中心 Design Incubation Program 嘅Design Admission Panel 加埋佢哋嘅 mentor 啦。咁亦都係設計及創意產業總會嘅董事會成員啦。咁亦都係倫敦藝術大學香港校友會嘅榮譽主席。咁加埋自己其實我都有一個 design family business 啦。咁就係做 branding 同埋做 graphic。communication 呢邊嘅一啲 service 嘅。如果講翻喺教育層面上面咧，其實我都參與咗 design education 啦，17年有多㗎啦。咁你見到即係以往都教過唔同院校啦，譬如 Poly U Design 啦、City U 啦，咁Education University 啊、澳門理工啊，咁同埋Hong Kong U Space 啊，仲有一啲overseas 嘅院校，包括係澳洲 Swinburne University 啊，或者係英國嘅 University of Arts London 啊、Middlesex University 等等等等，咁都超過40個唔同種類嘅科目
當中係的而且確有一啲係關於一啲 practical skills 啦，真係話譬如話 typography 字體學啊，softwares 啊，一啲基本係啦。如果你要入行做設計嘅話，必須要學習嘅一啲技能係有教導啦。咁亦都其實咧而家一路演變個 trend 咧都有啲唔同咗。即係當年我哋好着重一啲可能譬如手繪啊。一啲圖像排版字體，而家會比較多咗係考慮到喺個 strategy，即係話策略係啦，或者我哋叫做 critical thinking 批判思考嘅層面。正正呢一樣嘢咧，其實會帶出咗今日我哋想講關於 AI 嘅主題，因為好多朋友都會話喂 AI 係啦，其實個科技啦咁發達啦，又撳幾個掣，打幾個 prompts 落去都已經有張圖。咁其實係咪取代到 design 咧？咁呢一個其實並不是我哋而家喺各大專院校去教設計嘅唯一嘅內容，反而我哋真係會 train 多少少同學係喺個critical thinking 批判思考啦，同埋喺個策略strategy 上邊，究竟點樣去利用 design？究竟我哋有幾明白？喺個設計嗰個層面上邊，會係 target 乜嘢嘅 target audience 啊？又或者講緊係話點解要使用特定嘅一啲 creative 嘅 solution，而唔係就咁出張圖就得咧？咁啊，呢度亦都其實牽涉咗咧，我哋成個我哋叫做創意產業啦 （creative industry）。咁香港同埋英國嘅creative industries 嘅分野咧，其實都大致上係差唔多嘅，都係分咗11個 components 啦。咁就包括有arts 啦，包括有 museum service 啦，包括有呢個 performing arts 啦，表演藝術啦，film、video、music、television、radio、broadcasting 類別嘅嘢啦。咁即係媒體啦，係 media 啦。咁就亦都有出版啦，publishing 啦，software 包括係interactive media，即係話一啲互動媒體啊，computer games 電競啊。咁啊UI UX 當然包括在內啦。UI UX 係咩嚟嘅咧？就係 user interface 同埋 user experience 啦。係啦，即係話如果大家要想做網站、想做 Apps，嗰啲就係牽涉 UX UI 呢一個範疇嘅區域嘅喺個 creative industry。咁啊，各大類別嘅 design 包括係可能係 interior design、graphic design、fashion design、product design 都係屬於 design 㗎啦。咁 architecture 就係建築啦，advertising 廣告啦，amusement service 即係遊樂場設施啊，包括係海洋公園啊、迪士尼啊，即係等等呢啲咁樣嘅 theme park，其實都係屬於creative industry 創意產業裏邊。咁即係話其實同學唔應該將自己嗰個能力淨係綁咗係喂，如果我真係讀 graphic design 係啦，我將來做一個平面設計師，其實係咪淨係可以喺 design sectors 嗰度去揾工咧？其實唔係嘅，你哋可以喺成個 creative industry 嗰度去遊走，因為呢11個 components 咧都係需要有設計相關嘅人才咧係參與呢個行業嘅。好啦，咁啊入正題啦，梗係啦，咁啊喺今年五月嘅時候咧，其實 OpenAI 出咗一份文件係啦，一個報告。咁佢其實就係揾咗唔同嘅一啲行業咧，就揾咗一班真人嘅專才，然之後就揾咗唔同嘅 AI 嘅一啲 tools 就做大比拼嘅。咁大比拼嘅時候咧，就譬如話我同一個task。係啦，跟住之後我揾咗一班真人嘅專才去做呢一個 task，然之後我同一個 task 我又俾咗一紮AI 嘅工具嘗試完成呢個 task，然之後咧呢啲咁樣嘅 outcomes 咧就俾翻一啲真人去評論啦，究竟邊啲做得好啲，邊啲冇做得咁好咧？然之後就去最尾計算翻出嚟，究竟喺唔同嘅行業。AI 係咪可以取代到真人嘅咧？咁呢條片咧，其實係方便大家去理解呢份文件嘅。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你可以上翻去 YouTube 咧，係啦，另外一個YouTuber 咁又叫做Ring is Here 呢一個 YouTuber 嗰度咧，咁佢都有詳細去分析翻每一個行業。咁我當然就梗係最主要係講翻。我哋嘅 creative industry 究竟會唔會俾 AI 取代咧？咁因為呢份文件都幾權威嘅，係OpenAI 出嘅。
咁你會見到咧，佢總共就係、去分析咗9個唔同嘅行業嘅種類啦。咁當中我哋 creative industry 嘅 workforce 咧，其實就會係喺個 information 呢一個即係資訊科技行業，同埋媒體行業裏邊呢一個 sector 嗰度嘅。咁究竟係啦，會唔會俾人取代？咁我哋慢慢係啦講一啲重點啦。咁喺 creative industry 或者 information 呢一個 sector 嗰度咧，其實譬如啦一啲 producers、directors 即係導演啊，或者做製作啊，咁而我哋 designers 好多時候都係牽涉做製作，或者我哋要用我哋嘅創意去度故仔啊，去度橋啊。咁呢一方面咧，其實你會見到咧，有1、2、3、4、5、6、7個唔同種類嘅 AI 工具咧，其實佢哋嘗試都係做同一個 task，然之後同啲真人去比拼，你會見到中間咧50% 嗰度有一條紅色嘅虛線，咁你發覺咧，哦，原來出到嚟個 outcome 咧，暫時咧係啦，AI 係冇做得咁好嘅，相比起真人嚟講。咁所以變咗如果大家做創意類別嘅工種係啦，即使你話喂唔係喎，而家好似 Nano Bananas 嗰啲撳兩個掣出到啲圖，好似話好犀利噶咯喎，咁都唔會係取代到我哋真人喺個行業嗰度發展嘅。個原因係啲咩咧？個原因係啊，佢出到張圖啊，出到個 outcome，但係個 outcome 係咪 fulfill 緊個 brief？係咪真係做得咁精準咧？咁我可以分享俾大家聽，我哋喺行業裏邊咧，即使有好多唔同嘅設計朋友都係用緊 AI，但係好多時候我哋用 AI 唔會直接係拎咗嚟用嘅。點解咧？因為生出嚟嗰啲我哋叫即係 AI 生成嘅一啲圖像，其實或者影片都好啦，其實佢有好多瑕疵。未必真係100% 係我哋想要出街或者個客要求嘅嘢嚟。咁所以very good 嘅呢度呢個 report OpenAI 出㗎。咁佢講到明就係話producers 同埋 directors 咧我哋呢啲創意類別嘅人咧係短期內都唔會俾 AI 取代嘅。好啦，咁再睇啦。film and video editors 啦，即係譬如話一啲影片啊，甚至乎相片啊。嘅一啲editors 或者我哋業界嘅朋友望落去咧，都暫時係唔會俾 AI 取代嘅，係啦，因為人咧，我哋會知道有一啲譬如光暗啊，喺個結構啊，喺個畫面嘅呈現啊，喺個講故事嘅技巧啊，剪接點樣樣先至係牽涉到情感啊，呢一樣嘢嗰度咧，AI 係取代唔到人類住嘅，暫時。咁另外啦，咁而家你知道 AI 唔單止淨係做片做圖，咁其實係會幫你係做埋個 cloning。cloning 係咩咧？voice cloning 即係話係幫你模擬你配埋音，即係話我原本唔識法文嘅，但係我用 AI，我可以用呢啲工具咧，幫我變到講到一口流利嘅法文嘅，係啦，可以咁樣做。咁你會見到咧，都係 AI 未及人類做得咁優秀住嘅，係啦，所以變咗我哋暫時唔需要太擔心。但係咧，如果我哋譬如喺業界裏邊，我哋譬如做出版咧，頭先我哋咪有講到喺個 creative industry 有11個工種噶嘛。咁有一啲朋友可能係牽涉，譬如話 broadcasting 都牽涉係記者或者係牽涉一啲雜誌係啦。咁嗰類嘅一啲朋友咧，如果專做文字嘅咧，咁你就見到有啲危機啦。因為你見到喺呢7個 AI 工具裏邊咧，有3個AI 工具出嚟嘅 outcome 咧，其實經過人去compare，究竟人做得好啲，定係 AI 做得好啲？咁你會見到有3個工具，其實啲人係覺得 AI 係做得好過人類嘅。咁呢度小心啲啦。另外有一個 case 都講咗咧，就係話呢一個朋友咧，喺呢一個之前佢嘅工作咧。其實就係專幫一啲唔同行業嘅人去寫 CV 嘅，係啦。呢個朋友咧，佢嘅每年啊，係啊，你會見到係1.2個 million 嘅美金啊，
係啦，即係話佢淨係幫人哋寫 CV 去求職又好，升學又好，寫個 resume 係啦，都每年賺緊1.2個 million。咁但係當 AI 工具出咗之後咧，咁就好大問題啦，因為佢係直情係好似成個行業冇咗，因為 AI 處理文字上面嘅能力係真係好過人類好多啊。咁包括係一啲文法使用啊，點樣修辭啊上面嘅嘢，咁所以變咗，如果大家係即係用文字作為你哋最主要行業嘅一啲能力嘅話咧，咁呢一度就真係要小心啲，有啲危機嘅。咁另外啦，頭先有提過啦，就係譬如記者啊，一啲 reporters 啊，咁我哋都係分析一啲事件，然之後作為一啲評論嘅。咁呢一度其實 AI 都幾好啊，做得你見到都有2個 AI 工具咧，係超過咗條紅色嗰條虛線，即係話當俾人類去評價嘅時候咧，AI 係有一部分係做得好過真人。好啦，咁其實即係我哋講 AI 呢啲話題，相關設計行業咧，都唔係今日先係第一次講噶啦。對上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 Open Days 咧，咁分別都揾咗唔同嘅一啲業界嘅專家過嚟講，包括咧咁較早前我哋揾咗大家有睇廣告啦，藥商都變成首飾商嗰個廣告嘅 Creative Director，咁過嚟講呢個挑戰科技、藝術與設計的未來咁樣啦。咁佢即係佢係一個廣告導演啦，亦都係做咗廣告好多年啦。咁其實佢都有提到就係話，其實佢哋行業裏邊係即係都已經係成日都會用到 AI，但係 AI 主要喺廣告行業嗰度都係會幫手去出一啲叫做 mood board 嘅嘢啦。mood board 係咩咧？mood board 即係話我哋未真正去做拍攝，或者做 production 之前，係啦，我哋會有一啲大概個感覺，想嗰個 visual 係點樣呈現方法係點嘅咧？顏色啊，有啲咩 object 啊，咁我哋就好多時候都會用 AI 去 gen 一啲 mood board，然之後再同啲客戶去溝通。咁客戶 OK 咗啦，然之後我哋先至再慢慢去傾個 budget，再揾真人拍攝，或者都有一啲用 AI 後期加工嘅嘢嘅。咁但係始終唔可以，即係當然啦，大家聽無線咧就話有用 AI 去做晒成套劇出嚟嘅。咁係唔係真係一個真人都唔使用去做呢啲咁樣嘅處理，就可以直接出街咧？我係絕對有保留咗個懷疑嘅一個態度。咁我哋唔係淨係講廣告啦，我哋又揾咗呢個香港喺我哋嘅社交媒體嗰度係啦，譬如 Facebook、IG 有超過8萬個 followers 嘅一個好出名嘅平台，叫做香港做設計慘過食屎協會，係啦。咁我哋應該係2025年年頭嘅事嚟嘅，係啊，我哋揾咗咧呢一個 social media account，係啦，呢一個會嘅會長親人係啦，親自真身過嚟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嗰度咧，就講咗個 talk。咁亦都係講緊，喂，我哋設計其實喺香港做設計係咪真係死得咧？咁我哋都仍然係即係最尾個結論都係講緊話，其實睇下大家有冇心去繼續 keep learning 去學習嘅啫。因為不論我係啦，廿幾年前讀設計或者做設計，同而家我仍然係做緊呢一行，係啦，咁變咗我哋其實有好多嘢要 update，即係唔好淨係講話 software 每一年佢都 update 個 version，我哋都要 keep 住追究竟有啲咩新嘅 functions 啦。咁我哋亦都要知道其實成個世界嗰個潮流，個 trend 又點樣變動，我哋點樣 keep 個 updates 去 advise 翻我哋設計嘅嗰個風格又好，我哋點樣講故事嘅技巧又好啦。又或者喂，究竟我哋知唔知道行業有邊啲工種其實真係因為個 market gap 係縮細咗，所以我哋要點樣去求生嘅時候，我哋要 build in 一啲乜嘢嘅技能，尤其是我哋需要去 improve 我哋嘅一啲intersection 嘅 skills，或者 interpersonal skills，即係咩啊？即係 communication 啦，我哋溝通能力啦，我哋嘅説話技巧啦，我哋嘅講故事能力啦、分析能力啦、批判思考能力啦，
咁你都聽到我講咗好多次批判思考呢個 critical thinking 呢一樣嘢。個原因即係點解係啦？個客戶喂，客戶都識用 AI 噶嘛，唔係淨係 designer 識用 AI 噶嘛。咁客戶識用 AI，即係話個客戶都可以打一個指令，然之後就生到啲 outcome 出嚟啦。咁點解我哋 designer 仍然有我哋嘅存在空間咧？係因為個客佢唔識得一個好精準嘅批判思考，去用呢一個工具幫佢去 gen 到一啲佢100% 想要嘅嘢，所以變咗仍然需要揾 designer 去幫手，係啦，用一啲我哋嘅專業 gen 一啲 outcome，或者用翻我哋傳統嘅設計方法去做到一啲設計嘅 outcome 出嚟。咁而今年6月咧，我哋都邀請咗香港插畫師協會嘅會長同埋committee members 咧，就亦又有另外一場 talk 咧，就係講呢個撳幾個掣就當自己係插畫師，係啦，呢一個咁樣嘅 talk 嘅。咁當中大家都分享咗就係話，喂，其實而家即係 AI，你諗下之前我哋又係滿城風雨，宮崎駿係啦，吉卜力 studio 風格。喂，你可以揀埋嗰個 style 去出到宮崎駿老師嘅嗰個動畫個 outcome，咁係咪已經全香港甚至乎全世界插畫師就真係冇運行咧？咁其實仍然我哋都有一個存在空間。個原因係因為喺 AI gen 出嚟嗰個 outcome 嗰度係有好多問題。咁我哋而家係啊 show 翻一啲當時我哋講過一啲幾有趣嘅案例啊。咁啊，當然啦，包括咧某一個呢一個燕窩係啦，咁就嘅品牌，咁你見到佢係出咗報紙啦、廣告啦、雜誌啦，咁大家見到喂都已經係好吉卜力宮崎駿係啦嗰個 style 噶啦，咁但係點解引嚟喺個社會咁大嘅迴響咧？大家如果留意望清楚啲咧，係啦嗰啲 characters 喺呢個廣告裏邊經過 AI gen 出嚟之後咧，有啲人係5隻手指，有啲人係4隻手指嘅啫，係啦。咁啊，然之後因為咁嘅情況，大家亦都去評論啦，就係講話喂呢啲咁樣嘅品牌，咁佢連真係 officially 揾錢去俾一間廣告公司幫佢做好少少嘅廣告都唔肯，然之後就用個 AI 咁撳2個掣，將佢張圖，跟住之後見到有咗咁多問題，又唔走去改咗佢，咁出到嚟係有一個幾負面嘅brand 嘅 impression。你見到佢都講咗啲評論，唔係我講㗎，即係喺個 post 嗰度係啦，有啲網絡世界嘅朋友去討論就話，哇個品牌好差啊，咁嘅廣告都出得啊，證明基本上佢嗰個品牌嘅 quality 又係好極有限啊，都會有一啲咁樣。咁所以話其實唔係下下用 AI 係一件好嘅事。如果唔識用，又或者冇咗真人去做一個 QC 係啦 quality check，其實係可以好負面嘅。咁啊，即係當然啦，喺個 social media 上面都有一啲朋友就係話，哇，如果大家太過依賴 AI 咧，其實係好危險嘅，係啦。咁你見到最右手邊嗰度咧，就係話2040年嘅我喺手術台上面斷氣，因為我個醫生當年就係靠 ChatGPT 攞個醫學嘅學位嘅。咁大家就知道，其實我哋而家學習唔係淨係靠 generative AI，而係都要牽涉好多我哋一啲嘅基本嘅技能啊、knowledge 啊，亦都係需要我哋好多嘅批判思考 critical thinking 係啦，去做一啲 judgment 嘅。咁我哋又睇另外一個 case 啦。咁啊，嗱呢個 case 咧，咁就係關於有一啲朋友啦，咁啊又問咯喎，咁就話，哇，而家有咗人工智能啦，咁其實即係仲有冇需要我啲小朋友去學畫畫咁？咁點解會牽涉學畫畫？因為呢個其實第一就係我哋當時同插畫師協會嗰邊嘅 talk，我哋有討論過嘅一啲 issues 啦。第二就係因為作為設計師或者想入設計嘅行業啊，或者係想修讀我哋啲設計 program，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係會睇 portfolio 即係作品集啦。咁而我哋好多設計師基本嘅 training，我哋都係識畫嘢嘅，係啦，識畫嘢啦，未必個個都係畫家啦，但係叫識畫嘢啦。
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候，即係小朋友佢哋中意畫畫，咁然之後一路大嘅時候，有機會佢哋會對於設計係產生興趣，然之後讀我哋啲 design program。咁好啦，嗰個問題就話啦，喂，好奇一問，而家有人工智能，仲有冇小朋友要去學畫畫咧？咁啊，啲網友又討論咯喎，咁佢就話啦，咁啊，喂，其實學畫畫呢啲過程，咁其實真係都係創意類別啦，唔單止係即係就咁要張成品有張圖，喺個過程裏邊，我哋係鍛鍊緊我哋個腦啊、手啊、眼啊嘅協調啊，呢一樣嘢 AI 係取代唔到。因為其實你鍛鍊咗啲咩？你最多咪鍛鍊咗你啲手指打嗰幾隻字入去落個 prompt，跟住之後你對眼去望下嗰張圖，哦 OK 出一張圖啦咁其實係嗰個訓練係啦，係一個好唔深入嘅一個體驗嚟嘅，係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做創意、做設計，甚至乎畫畫嘅過程，我哋個 physical 嚟個身體係要有好多嘢協調啦。咁啊，亦都咧，其實係有好多朋友就會講啦，佢話：喂，我哋要學習嘅唔係淨係學習嗰個科技嗰個技術，或者唔係淨係去學習嗰個技巧，因為大家會覺得，哇，我畫畫唔叻，我用個 AI 撳兩個掣畫到宮崎駿老師咁樣嘅 level，咁彌補咗我嘅一啲後天唔使擺咁多時間去慢慢練畫啦。係嘅，歐琴你見到嗰張圖係可能，喂，都係同吉卜力 Studio 差唔多，但係嗰張圖唔係你畫噶嘛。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喂，大家打同一個 prompt，撳同一個掣，用同一個工具生出嚟嗰張圖都可能差唔多。咁即係話，究竟呢張圖對於你作為一個創作者係冇溫度喺度嘅，咁甚至乎其實係你個中間個過程，你講緊你個腦，你個參與度係有幾多？其實係一個非常之一啲都唔 in depth 嘅體驗咯，只可以咁講。咁所以變咗喺我哋即係 design program 啦，尤其是今日我哋牽涉嘅就係Middlesex University London BA Honours Graphic Design 呢個 program，我哋 train 出嚟嘅學生，我哋唔會淨係去要佢哋去練好啲 software 啊，或者練好學好點樣使用 AI，反而當然裏邊我哋都一定會教到係關於 software 同 AI 呢一個範疇啦，因為我哋一定要與時並進噶嘛，即係如果唔係個社會喺度變化緊，我哋冇進步，就基本上一定俾人淘汰啦，都唔使等 AI 係咪取代到 designer 啦，係你自然俾人淘汰啦。咁個 program 係啦，我哋 train 嘅係 train 緊一啲 professional 嘅 graphic designer，即係話咩叫 professional？我哋唔單止要有我哋嘅practical skills 一啲能力啦，係啦，我哋更加要 train 我哋個腦，我哋個批判思考 critical thinking 啦。要 train 究竟我哋嘅 decision making，我哋嘅 judgment 係唔係真係達到一個專業設計師去睇一個世界，我哋有一個專業嘅視覺、專業嘅一個諗法，係啦，去理解呢個世界咧咁樣。咁所以即係 Middlesex University London 呢間學校其實係一間都嘅非常誒高 ranking 嘅一間大學啦，尤其是你會見到佢係2017年嘅時候係 one of the best 啊150 young universities in the world 啊，亦都係2017年嘅時候 the best young university in London 嘅。咁而今年咧，咁就2025年嘅時候咧，就英國嗰邊咧，佢哋都做咗個ranking 嘅調查啦。咁就喺呢個 Uni Compare Ranking 裏邊咧，其實 Middlesex University London 係number one in UK for course quality and employability。employability 係咩咧？即係話呢個就業嘅機會。咁所以變咗，其實我哋Hong Kong U Space 同埋我哋 International College offer 出嚟嘅一啲海外合辦嘅大學，例如呢一個 Middlesex University London BA Honours Graphic Design 課程咧，其實我哋唔單止係要教一啲喺個 syllabus 課程裏邊啊，大家一定要學習某一啲設計嘅原則、理論、技巧，而係我哋係會教一啲策略俾大家點樣樣可以入行啦、揾工啦嘅時候咧，係更加有競爭力嘅。咁啊，亦都呢個2024年嘅時候係全 UK 嘅 Top 6 University 之一啦。咁啊，同 Hong Kong U Space 個關係係啲咩咧？咁大家聽過 Hong Kong U 啦，Hong Kong U 係 academic
research base 嘅大學啦。咁 Hong Kong U Space 主要我哋個program aims and objectives 其實就係主要幫一啲朋友點樣去 step into 個 industry 喺個行業嗰度有更加好嘅發展嘅。咁所以喺我哋課程咧，尤其是呢一個 graphic design 課程裏邊咧，我哋會教到好多關於品牌啦、文化啦、社會啦，同埋究竟我哋點樣去睇我哋將來發展嘅一啲方面嘅 areas 啦，亦都幫同學點樣去理解一啲創意 creative briefs 啦，點樣去 understand 同埋去 identify 一啲 target audience，define 個 market gaps 啊，揾一啲乜嘢嘅 creative solution。去應對唔同嘅 projects 嘅咧，咁所以我哋除咗課堂嘅一啲學習之外，我哋都有幾多一啲同業界嘅 collaboration 同埋 networking，包括係我哋會係visit 一啲 studio 去參觀一啲設計公司，究竟佢哋日常工作環境係點？究竟佢哋用 AI 又用幾多？點樣用法？究竟有啲乜嘢情況之下係牽涉需要用真人？係啦，咁啊，同埋我哋會係帶我哋嘅學生去參與好多喺個 industry 設計界別嗰度發展緊或者係 happenings 發生緊嘅一啲活動咯。咁當然唔少得嘅，即係我哋邀請到一啲 guest speakers 會過嚟同我哋去做一啲 seminars 啦。咁所以喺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其實只係需要1年半係啦，就可以完成到一個 degree 嘅課程。咁當然1年半咁短，梗係唔係個個都讀得啦，係啦，梗係呢個係一個 top up 嘅 degree 啦。top up 嘅 degree 嘅意思即係話咧，可能啲同學或者朋友佢哋之前已經係喺個行業裏邊，或者已經係讀咗一啲 higher diploma in design 相關嘅課程，或者係 creative media 相關嘅課程，又或者一啲媒體相關嘅課程。頭先你咪聽我講過話，成個 creative industry 創意產業有11個範疇嘅，咁所以我哋係 welcome 唔單止係有 design studies background 嘅朋友，只要你係同創意產業相關嘅一啲課程咧，其實我哋都會考慮。咁而你入嚟嘅時候咧，只係需要用1年半嘅時間，你就可以完成到呢一個 BA Honors Graphic Design 嘅課程，仲要係英國倫敦嘅 Middlesex University 作為呢個 awarding bodies 嘅。咁我哋呢一個課程係冇考試，全部都係一啲 project base 嘅功課去評核大家嘅成績嘅。咁課程裏邊係啦，咁會牽涉啲咩啊？或者我哋希望見到我哋嘅乜嘢種類嘅同學嚟報名咧？咁當然就係一啲基本嘅design 嘅 knowledge 佢應該需要有啦，包括就係話究竟顏色學啦，一啲 design principles 即係設計嘅原則理論嘅一啲方面嘅 areas 嘅 knowledge，佢應該係要有一啲 basic 嘅認知啦。咁drawing skills 或者係 illustration 插畫方面係應該可能佢未必係一個畫家，但係起碼畫到嘢啦。因為其實即係 for designer 嚟講，呢一個係都幾牽涉係我哋嘅 visualizing skills，即係話我哋點樣係啦，用圖像已經可以同人溝通到咧咁樣。咁你會見到即係唔同嘅同學佢哋會有唔同嘅 develop 咗唔同嘅一啲插畫或者繪畫嘅風格啦。咁所以我哋唔希望出到嚟係大家千篇一律都係吉卜力 AI 撳個掣出嚟嘅一啲 style，或者唔希望係即係喺一啲AI 工具嗰度你揀，喂我要漫畫風，我要插畫風，我哋希望每一個我哋嘅同學都可以 develop 到佢哋屬於自己嘅風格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當我哋去講 softwares 嘅時候，digital imaging，起碼同學會有基本嘅認識 of 一啲 professional 嘅 design softwares，包括係即係 Adobe 嘅 Illustrator 啊，Adobe 嘅 Photoshop 啊，Adobe 嘅 InDesign 啦，係啦。咁所以如果同學話，喂，我都有用過 Canva 㗎，咁 sorry 啊，Canva 唔係我哋個 industry professional 嘅 tools 嚟嘅，即係除非你只係做 social media 類別嘅工種。咁 OK 嘅，但係如果你話做其他類別嘅 design，需要印刷嘅話咧，其實 Canva 係絕對並不是一個
professional 嘅工具咯，係啦，咁所以我哋會教呢方面嘅內容啦，亦都希望同學入嚟之前讀呢一個 top up degree 之前係有相關嘅一啲 software 嘅底子嘅。咁攝影啦，係啦，咁我哋基本上對眼係啦，要嚟睇嘢噶嘛，咁所以我哋透過個相機個 lens，我哋點樣捕捉我哋嘅生活，點樣去捕捉我哋呢個世界嘅每一個角落嘅嘢，然之後用圖像去講故事，咁呢一個係我哋都希望同學係需要有一定嘅水平喺個 photography skills 嗰度咯。咁品牌啦，branding identity 係啦，咁呢一個喺我哋嘅課程都牽涉幾大嘅一個範疇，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作為設計師出到嚟嘅工種都會係牽涉商業類別相關嘅嘢，咁所以品牌識別系統啦，即係譬如話logo 啊、stationery 啊、letterhead set 啊，又或者我當用麥當勞為例啊，你離遠見到個招牌，見到好大個金拱門 M 字。好啦，跟住之後行到入去，成個 interior design 係點嘅咧？嗰個氣味係點嘅咧？你撳嗰個篤篤機嗰個 kiosk 落單嘅時候，佢話唔話都俾你聽，佢係屬於麥當勞嘅咧？你買咗嘢食個托盤紙，甚至乎買外賣個包裝，甚至乎你 order 默送嗰個騎電單車嗰個司機嗰個制服，究竟係咪一致性話到俾你聽佢係屬於同一個機構嘅咧？淨係話喂，突然間有一 part 係麥當勞，有一 part 係 KFC，咁呢一個就係需要大家一啲批判思考。呢一方面其實喺 AI 係絕對未做得到嘅一個品牌嘅 identity 識別嘅一個統一性或者一致性係未做到嘅。咁你見到啦，啲同學都即係呢啲全部都係同學作品嚟嘅。咁你會見到佢哋有好多係關於一啲品牌嘅發展啊，或者係佢成套stationery 啊，咁甚至乎去到 information graphics 啦。咁頭先你聽我講過就 OpenAI 嗰個 report，處理文字、處理數據係啦，會係AI 會優勝咗嘅。咁但係 information graphics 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點？我哋好啦，我哋收集咗一啲數據，我哋收集咗一啲 information，我哋點樣樣用一啲有效嘅圖像，用最短嘅時間去 present 呢啲 information。因為大家都唔希望而家呢個年代去閱讀好長篇大論嘅文字㗎啦，係啦，而家都係有圖有真相啦，最好係有聲有畫有片添啦，係咪先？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候，我哋 information graphics 就係話透過一啲 visual 圖像。點樣樣可以交代一啲比較詳細嘅資料嘅嘢咧，亦都容易俾人哋去閱讀嘅咧。咁呢啲就係 information graphics 啦。咁publication design 啦，排版啦。咁即使咧係啦，我哋文字資料性新聞係啦，處理數據 AI 係優勝啲。但係如果我哋牽涉到係要出一啲排版啊，出版書籍啊、雜誌啊、印刷出嚟啊嘅時候，因為始終我哋係牽涉係俾人睇嘅，係啦，我哋唔係就咁 gen 咗出嚟就算數，我哋係需要俾人睇，我哋係理解究竟我哋嘅 target audience 究竟佢哋個喜好啦。咁所以變咗好多時候呢度都需要我哋嘅設計師係去考慮究竟乜嘢先至係容易俾人去閱讀，係啦。咁呢一個係都會係我哋嘅 program 裏邊牽涉啦。咁去到 UX 同 UI design 啦。咁我諗呢度其實有危機嘅，因為我睇翻唔少嘅 AI tools 咧，其實已經係可以 gen 到一啲 program coding 出嚟，係可以成個網頁、成個 Apps 嘅基本嘅 function 嘅 code 係 gen 到出嚟。咁所以如果大家諗住做 digital 嘅 solutions，譬如話做網站啊、做 Apps 啊、digital product 啊，你冇牽涉到人嘅嗰個 reaction 或者 response，當然你會做到嘅，用 AI 係啦。咁但係點解我哋做呢一個 digital solution，我哋嗰個工種叫做 UX/UI（User Experience） 同埋 User Interface，係因為喺呢一個範疇裏邊，大家都忽略咗 user 係最緊要。究竟我哋有幾理解個用家？所以 UX/User Experience 呢一樣嘢係大部分時間都係牽涉 user research。究竟我哋有幾明白人類，幾明白個使用者佢嘅喜好、佢嘅習性，
係啦，佢嘅閱讀嘅先後次序，佢嘅心理狀況，佢嘅行為同嗰個 gadgets 個 device 嗰個互動嘅方法。UI user interface 係講緊喺個界面上邊點樣樣可以做到一啲方便人閱讀啦、願意閱讀啦，或者係佢每一個 button 啊，或者係每一個部分其實係理解緊個 user 嘅思維邏輯嘅咧。咁呢一個都會係我哋喺 graphic design 課程裏邊係牽涉到，或者我哋希望收到嘅 application 嘅學生係有部分呢一啲嘅 knowledge 嘅。咁啊，Apps 啦，係啦，頭先講咗啦，廣告啦，advertising design 啦，呢一個更加係取代唔到嘅 AI，我覺得暫時短時間內，因為雖然佢係牽涉 market research，即係市場嘅分析啦，牽涉一啲product啊，或者係我哋可能一啲圖像，我哋喂即使唔揾個真實嘅 photographer 影相，我哋可能即係 AI 工具生到張像真度好高嘅、好靚嘅相出嚟，冇問題。但係廣告設計，我哋牽涉講緊個 emotion 情感上邊點樣講故事，咁所以變咗喺個創意策略啊、故事技巧啊呢一樣嘢，又係 AI 取代唔到我哋。我哋係要更加去 develop 我哋嗰個critical thinking 啦、批判思考啦、judgment 啦，係啦，一啲咁樣嘅邏輯性嘅思維嘅。咁啊，所以我哋啲同學其實即係以往都攞好多唔同嘅獎項啦，喺亦都同唔同嘅業界嘅品牌啦去合作嘅。咁啊，所以變咗咧嗱啦，咁啊我唔太長時間去講我哋呢個 program 啊，太 hard sell。咁其實呢啲 course 嘅 structure 都已經喺我哋個網站上邊咧，係啦，課程網站上面已經有。譬如話呢一年半嘅課程，我哋會分咗3個 terms 啦，每一個 term 我哋係分咗2個主要嘅 project 啦。譬如你見到嗰啲名咧，其實都唔係啲好 AI 一撳就 generate 個 outcome 出嚟嘅嘢。譬如話 socially responsible and future-oriented design，究竟我哋有幾理解過將來個社會個發展？我哋作為設計師，我哋個社會責任係啲乜嘢咧？Professional practice and employability，究竟你係咪 ready？係啦，當你做你嘅作品集 portfolio 嘅時候，係為咗你就業嘅一個策略去安排你個作品集嘅咧。Critical thinking as graphic design 係啦，做平面設計之餘，究竟我哋嘅批判思考係點樣樣去 make judgment 嘅咧？graphic design specialization，當然我哋有唔同種類，譬如頭先你都聽到我哋又有廣告，有品牌，亦都有啲 digital solution。咁其實我哋成個設計界別，尤其是平面設計界別咧，有啲朋友中意做包裝，有啲朋友中意做品牌，有啲朋友話中意做digital solution，有啲中意做廣告，有啲中意畫嘢插畫裏邊，其實係可以好闊嘅。咁所以我哋都會去講翻究竟唔同嘅行頭喺我哋 design sector 裏邊，佢哋究竟有啲咩係必須要有嘅技巧咧？去到最尾個 term 就係 graphic design professional practice 啦，就係話好啦，你仲有可能係半年度，你哋就出嚟社會工作啦。究竟有一啲策略性嘅嘢，譬如話你點樣樣做 presentation 啊，對住個客戶點樣做 pitching 啊，點樣樣可以有策略地去說到個客要你嘅 design 啊？你點樣樣理解個 design brief 先至係到 point 啊？咁呢啲全部都係一啲計算或者係屬於我哋點樣去理解人嗰個思考模式、心理狀況嘅嘢啦。咁啊，去到最尾就係 graphic design major project 啦，就係同學可以自己去come up 一個屬於你自己嘅 interest 同埋 passion 嘅一個 topic，因為最尾呢個 project 會擺喺你嘅作品集，主導住成個你嘅作品集屬於你嘅一個作品，係啦，就唔會話同其他同學撞咗個 project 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哋你會見到啦，雖然其實AI 嗰個工具發展係好快，業界好驚，亦都有好多人覺得有啲工種係會俾 AI 取代，但係其實我哋過程都係與時並進地，究竟點樣樣我哋去擺翻一啲嘢同個科技去抗衡之餘，亦都係去 well apply 咗呢啲最新嘅科技落去我哋同學個 knowledge 嗰度，變成佢嘅其中一個武器去回應翻呢個 industry 咧。咁所以我哋係嘗試提供一個 industry standard
我哋去教我哋嘅學生係達到一個 industry standard，嘗試達到呢個水平咯。咁加埋啦，我哋其實喺業界啦，或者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咧，我哋2019年已經係正式加入咗香港設計及創意產業總會。咁你見到其實其他嘅會員組織咧，有 M Plus 啊、PMQ 啊、各大專院校啊，一啲香港嘅機構啊，即係都係創意界別嘅機構。咁所以變咗我哋成個院校，我哋提供到有好多關於個 industry 最新嘅一啲 information 消息俾同學，亦都我哋嘅老師團隊全部都係一啲 part-time 老師。點解係 part-time 老師咧？個原因係因為佢哋全部佢哋日間都會係 manage 緊佢哋自己嘅設計嘅公司啦。佢哋都係業界一啲award-winning 嘅 designers 啦，有電影導演、廣告導演，有 production house 嘅 senior management。亦都有一啲 visual artist 係啦，咁所以變咗我哋成個班底嘅老師團隊，其實正正就係分享翻業界而家最新嘅動向俾我哋嘅同學咯。咁好啦，咁你見到啦，我哋會邀請業界嘅一啲組織代表啦、朋友啦、設計師啦，會過嚟聽同學嘅一啲 presentation，俾翻一啲專業意見啦。我哋會帶我哋嘅學生去 visit industry 嘅 happenings，包括林寶堅尼車廠，佢哋之前就係成個品牌30週年嘅一個活動啦。咁亦都同譬如 PMQ 啊、同 K11 啊有好 close 嘅一啲 relationship partnership，變咗佢哋一有展覽就會邀請我哋嘅同學啦，就去參觀佢哋嘅展覽啦。咁到訪唔同嘅設計公司嘅一啲嘅了解佢哋工作嘅環境啦。甚至乎其實咧，我哋同香港設計中心啊 （Hong Kong Design Centre） 係啦，都有好多嘅關係嘅，因為本身其實每年都有一啲 event，譬如啱啱完咗嘅Business of Design Week 啊，呢啲咁樣嘅活動咧，其實我哋都會係被佢哋邀請啦。咁我哋同學咧就係有免費嘅一啲 complimentary pass 咧，去出席呢啲原本係可能千幾蚊一個 pass 嘅呢啲活動嘅。你了解到唔同世界各地啲 design masters 究竟佢哋點樣睇設計啊，發展嘅動向係點啊？即使同學想 step into 大灣區 Great Bay Area 咧，我哋都有相關嘅一啲咁樣嘅 connection 係可以分享到俾同學嘅。係啦，fashion design 都有啊，因為本身其實頭先講咗啦，設計界別係屬於 creative industry 創意產業裏邊其中一環。咁所以我哋嘅同學咧，唔一定將來係做平面設計，佢哋都可以喺 fashion 公司裏邊去做到一啲 fashion graphics 相關嘅嘢嘅。所以同學咧參與好多呢啲活動之後咧，其實就會收到一啲 certificate 啦，係啦，證明佢哋出席咗、參與咗呢啲活動啦。咁呢啲 certificate 正正就係可以俾佢哋擺落去佢哋嘅 CV 啊、portfolio 啊，咁就令到佢哋去升學或者求職嘅時候，係啦，對方知道，咦，你都幾活躍喎，咁就變咗你真係想入行嘅喎，咁然之後就會俾個機會大家，係啦，enhance 咗個 competitiveness，容易咗去得到呢個職位或者係得到呢一個繼續 further studies 嘅一個位置嘅。我哋最近有啲咩活動咧？最近其實捷克領事館都邀請咗我哋嘅同學咧，就係有一個叫 The Story of Sinch Graphic Design 係啦，咁就係之後世界巡迴嘅展覽，因為同學有去到參觀啦。亦都啱啱 PMQ 完嘅 Detour Design Festival 每年一度嘅一個設計博覽啦，咁就係喺 PMQ，咁我哋同學又係有參加啦，咁就去理解唔同嘅世界各地嘅 designers，究竟佢哋點樣用創意去 execute 同埋去 deliver 佢哋嘅 message 啊？甚至乎 TDC 係啦，貿易發展局搞嘅 Design Inspire 咧，咁我哋同學都係有到訪嘅。到訪完之後，亦都係收到佢哋嘅certificate of attendance 咧，咁就係證明翻佢哋係到訪咗、出席咗啦。咁就係亦都係可以豐富翻佢哋個 CV 同 portfolio 嘅。咁去到完結呢個課程嘅時候，其實啲同學嘅作品咧，唔單止係我哋自己本校裏邊去搞嘅一啲畢業展，反而我哋會 promote 呢啲同學或者係優秀嘅作品咧，去
去參與，譬如話你見到嘅大灣區大專院校聯校畢業作品展，係啦，一啲咁樣嘅平台，同埋展覽嘅機會，變咗係幫我哋嘅同學去曝光，令到喺個 industry 更加認受性好高啦。更加一啲公司老闆佢哋見到啲同學嘅畢業作品嘅時候，已經其實派卡片俾佢哋，就係希望佢哋加盟佢哋嘅公司機構嘅。咁啊，去到最尾啦，咁啊，其實我哋呢個課程個 certificate 畢業嗰張 cert 啊，係啦，咁就係不論個 transcript 又好啦，或者係個畢業證書都好啦，其實係由 Middlesex University London 頒發，上邊係你唔會見到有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個 logo，即係話我哋真係同英國嘅院校合辦嘅呢啲課程咧，其實都係由英國呢啲大學咧佢哋去評核大家嘅成績，咁所以我哋希望大家唔係淨係本地香港嘅一個創意產業或者設計界別 level 嘅一個能力，而係希望幫大家提升到去一個國際嘅水平。所以大家如果真係考慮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International College 嘅課程嘅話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幾大嘅重點，大家要考慮，因為我哋帶緊俾大家嘅係一個國際嘅視野嚟嘅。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升學嘅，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出路啦。譬如話本身我自己作為 Hong Kong U Space 嘅 design program 嘅 program leader，咁我自己都 oversees 緊MA Design Management 倫敦藝術大學嘅一個碩士課程，同學可以係繼續 articulate 上去啦。如果想繼續去 further studies 嘅話，咁所以係啦，咁啊詳細嘅呢啲課程，譬如話我哋有 scholarship 啊、bursaries 嘅 support 啊，咁呢啲嘅資料咧，睇翻我哋而家網站上邊最新嘅資料就最準確嘅，係啦，因為我哋每年都有更新嘅。咁啊，去到最尾啦，我哋其實都幾鼓勵同學去參與一啲業界真係 international 嘅設計比賽。咁包括我哋較早前今年㗎呢啲 information 係有44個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同學參與咗全球最大型嘅台灣國際學生創意設計大賽，有成差唔多20幾個國家嘅設計學生參與。咁我哋最尾喺個總決賽裏邊，我哋有一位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嘅學生咧，都係入選咗佢哋嘅 finalist 嘅。咁啊，而另外一個再鼓舞啲嘅資訊咧，就係我哋9月份嘅時候係啦，咁就nominate 咗一部分嘅我哋設計學生嘅作品啦，去我哋中國國家級係啦一個A grade 嘅一個設計大賽。咁呢個設計大賽係 for 全球華人45歲以下嘅年青設計學生同設計師設計教師都可以參加嘅。咁我哋咧都有幾鼓勵同學去即係參與啦，去做講解啦。咁所以咧喺香港賽區咧，我哋係總共 Hong Kong U Space 係有112個 award 係啦，from 我哋嘅即係設計學生嘅 project 咧係 select 咗。咁而當中咧係有12個一等獎、37個二等獎、63個三等獎。咁更加鼓舞嘅就係咧，咁啊即係香港賽區贏咗啦。但係贏咗嘅呢班同學咧，佢哋就會進入去國家級，就由國家就再全球華人評審咧，咁就咧啱啱今個禮拜頭咧就出咗呢一個 information，咁所以喺個統計數字上面咧，超過咧呢一個100唔係應該係12萬個 entries 裏邊，超過4萬唔係48萬個學生啊，係啦嘅參與啊。咁就同埋設Young Designers 嘅參與嘅喺呢個比賽裏邊咧，喺個國家總決賽裏邊咧，我哋 Hong Kong U Space 係攞咗49個獎，咁當中就有4個係一等獎、20個二等獎同埋25個係三等獎，係啦，咁所以同學可以有呢一個咁樣嘅 record，亦都有一啲咁樣嘅 award winning 嘅一啲certificate 咧，擺翻落去佢哋個 portfolio 或者作品集甚至乎 CV。係絕對幫佢哋升學又好，或者係求職又好，係一個好大好大喺我哋業界嚟講認可嘅一個條件嚟嘅。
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對於我哋個 program 有興趣咧，或者對於我哋 Hong Kong New Space Design 課程有興趣，其實我哋都有 Facebook 同埋 IG 嘅，係啦，咁我哋咧都會不時去 share 翻一啲業界最新嘅一啲 case studies 啊，最新嘅 happenings 啊，有一啲活動甚至乎 open to public 參與啊，學生一啲嘅作品啊，咁啊或者係業界比賽資訊啊，俾大家嘅，咁啊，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咁你可以咧。其實就睇翻係啦，我哋個 YouTube 嗰度等嗰個畫面出埋嚟咧，然之後就你大家可以 scan 翻嗰個 QR code 啦。咁我哋 Facebook 嗰個account 咧係叫做HKU 連加格 Space Design 係啦，即係 Hong Kong U Space Design 啦，係啦。咁呢個就我哋 Facebook 嘅專業嚟嘅。咁而我哋個 IG 咧係啦，就係一樣嘅，都係HKU Space Design，但係我哋就係黐埋 HKUSPACE_design 係啦，呢一個就係我哋個 IG 嚟嘅，係啦咁嘅樣咯。咁啊，所以係啦，你可以 search 啦，你可以 scan 我哋 QR code 啦，或者之後睇翻我哋條片嘅時候停咗條片 scan QR code 係啦，咁就去 follow 我哋啦。咁最尾係啦，今日講 AI 噶嘛，用翻個 AI 回應啦，因為呢個新鮮熱辣嘅 post 都係2日前嘅啫。咁啊，又有另外係啦，一個朋友又喺網上面問，喂，問問大家意見啦，想畫水彩畫，但係 AI 咧幾秒就出到張圖喎。出到我想要嘅圖添喎，仲要我好掙扎啊，是否唔應該再花時間去慢慢畫？將來有呢門手藝都冇用，感覺學畫畫係倒退，沒有與時並進。你哋認為點咧？咁其實畫畫同我哋做設計，之前講過啦，好大關係啦。雖然我哋做設計，尤其是平面設計，係唔等於畫畫啊，大家記得清楚啊。咁但係我哋其實個過程都係要鍛鍊我哋嘅腦袋啦，鍛鍊我哋手啦，鍛鍊我哋眼睛啦，鍛鍊我哋個批判思考啦。咁所以我哋又睇下啊啲網民點樣講。咁佢哋咧有人話喎，呢個問題啊就等於問學生係啦，即係喺 AI 年代點解仲要翻學讀書咧？係啦，所有嘢你問 AI 咪得咯，點解仲要翻學讀書啊？係咯，點解咧？咁啊，又或者如果大家係家長嘅話，咁點解大家有 AI，你仲要你個仔女係啦，去學 language 啊？點解仲要認字啊？你問 AI 咪得咯？哦，佢唔識打字唔緊要啊，voice input 咪得咯？咁點解你仲要去學 language 咧？係啦，咁即係呢一樣嘢就正正我哋其實雖然有 AI，但係工具。另外一個我覺得寫得幾好，佢話即係不論畫畫又好啦，呢啲創意啦嘅活動啦，個過程係培養緊專注力，係啦，咁啊可以提供到一啲滿足感。咁而喺 AI 使用上面係佢嘣一聲打完個 prompt，可能係俾到個 visual 你嘅，但係其實出嚟嗰張圖都係唔代表你，亦都係唔屬於你。係，咁我覺得佢講得幾好。咁啊，另外啦，有人就講啦，佢話喂有係啦，AI 其實同計算機都係科技啦，咁有計數機係咪等於唔使學計數啊？咁樣講得幾好，係啦。咁啊，另外 AI 係屬於任何人，因為任何人用嗰個工具都用到 AI 嘅，但係一啲技能包括係設計啦，係啦，係屬於你自己，你點樣訓練你個腦啦、眼睛啦、思考啦，係完全屬於你自己。咁所以係咯，希望今日呢一個 talk 可以幫到大家，睇下即係當我哋 AI 發展、科技發展，其實大家係咪真係睇得咁差咧？我哋將來係咪真係會冇咗平面設計呢個行業咧？其實 OpenAI 嗰份 document 都講咗，我哋短時間內都係唔會被取代，我哋仍然有好多喺個行業發展嘅空間。咁所以如果大家朋友啦，係啦，今日呢個 talk 聽完，你對於我哋呢一個課程，或者想對於設計想了解多啲嘅，不妨可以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啦、IG 啦，又或者可以聯絡我哋。咁我哋呢個課程咧喺下年2026年9月係會再開始。咁而家都已經接受緊報名㗎啦。咁所以如果你有啲咩問題想問，直接問我需要個 program leader 分享俾你聽咧，咁啊歡迎你 contact 我嘅。咁今日個 talk 就到呢度為止啦。
係咯，咁如果大家仲有一啲問題想留言，你可以喺個YouTube 嗰度留言嘅，咁之後我哋都會逐一回應嘅。咁啊，多謝晒大家星期五抽空出席啦。OK，好，拜拜。